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有一個難題需要大家幫忙㗎。正當我喺度諗緊下一個禮拜同大家分享乜嘢故事書嘅時候，我就喺圖書館嗰度尋找啦。結果我發現兩本故事書都係咁精彩㗎，所以我好需要大家幫我投票，究竟你哋中意邊本故事書喎？不如我哋而家就嚟介紹一下呢兩本係乜嘢圖書啦。第一本，噔噔噔噔，呢本書個書名就係獵犬偵探韓德，睇唔睇得清楚呢？不如我哋睇下呢本書上面有啲乜嘢蛛絲馬跡，有啲咩資料啦。嗱，呢度話這是一個有趣的神秘案件，快來幫韓德一起破解吧。咁我哋又一齊睇下封底又有啲乜嘢線索咯。噔噔，睇下先。獵犬韓德係一位優秀嘅偵探，任何案件都能夠順利破解。可是最近有一連串嘅線索讓他滿頭霧水，一起尋找隱藏喺圖畫裏面嘅線索，幫韓德解開呢個充滿驚喜嘅謎團啦。咦，呢本書好似好吸引喎。我係其實睇咗少少嘅，睇咗2頁。我覺得我未睇晒嘅本書，我覺得呢本書應該係同埋讀者一齊去查案，引導讀者投入喺呢本圖書裏邊嘅。頭先嗰本書係咪好精彩呢？係咪令到你好想即刻打開睇下係咩嚟嘅呢？不過我有另外一本書都係好唔錯噶，不如我哋睇下係咩書咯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呢本書就係偵探狗超級任務神秘蛋事件。嗱，咁我哋又嚟睇下呢本書俾咗啲乜嘢資料我哋咯。睇下先，呢本書嘅封面除咗書名之外呢，就冇其他嘅文字。不過我哋見到好多嘅動物啊，都睇住呢一隻蛋啊。咦，呢隻蛋同平時啲蛋有啲分別噶，有啲斑紋喎。咁究竟係乜嘢蛋呢？有乜嘢神秘蛋呢？好，咁我哋睇下封底先。噔噔噔噔噔噔，睇下啲文字講啲乜嘢先。咦，原來係一條加數嚟嘅，有趣活潑的偵探故事加豐富生動嘅動物知識，等於滿足孩子讀故事、破案同埋求知欲嘅渴望。哇！呢本書下面仲有文字佢話啦，皮皮和波波係最好嘅朋友，亦都係充滿熱情同埋好奇心嘅偵探。呢一日，波波喺庭院裏邊挖咗一顆神秘蛋，到底係邊個遺失嘅呢？於是兩位偵探開始着手調查。首先要揾到邊一啲動物會生蛋嘅呢？母雞唔會忘記自己嘅蛋，海龜蛋又細又圓，針眼蛋在育兒袋裏，究竟真相會唔會水落石出呢？你哋而家知道我點解咁傷腦筋啦？因為兩本書都係咁精彩噶，究竟應該分享邊本書呢？不如你哋幫我投票啦！如果你哋中意韓德嘅，咁就撳1字；如果你哋係中意神秘蛋嘅呢，咁你哋就幫我撳個2字喺留言區嗰度留言，話俾我聽啦。希望你哋快啲投票啦，因為我要製作噶啦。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快啲要進行投票啦！究竟係1定係2？係韓德定係神秘蛋呢？拜拜。